大家好，又係我沙，今日做啲咩？就係 Costco 睇下咖啡機，睇下啦，我哋呢個係咖啡 corner，睇下先。呢部機Sagi 4515，睇下先9515咁樣就有部機啦。跟住呢個係忍者機，忍者機就43198，就係咁樣嘅。即係自動咯，全自動嘅呢個。跟住呢部就係 Delogi 嘅，咁就539加埋 VAT 就咁樣嘅。跟住 capsule 機就53磅，即係500幾蚊左右。跟住呢度有第二款 capsule 機。Less special 44.99，唔係53.95，因為跟住呢部都係 less special 就179，即係1700蚊呢部要，加埋打奶嘅就係佢。呢部就冇乜聽過嘅，就係嗰個 Bosch 嗰個89個幾呢部。跟住呢部就係打奶器啊！大家都好少會用打奶器，但係呢個係打奶器。呢個牌子嘅打奶器都幾好嘅，但係我就中意一支棍咁樣打嗰啲就好啲啦。呢個就睇下佢係咁樣嘅，打啲 milk foam 嘅。咁而家睇下啦，周圍睇下啦，唔同牌子嘅機。呢個就係 Costco 嘅機啊，聖誕樹。等下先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個3隻天鵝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個，你睇呢3隻幾得意。維他香蕉奶喎，呢個維他嘅喎。喂，點解維他奶有香蕉維他奶咁搞笑嘅？咁勁嘅而家。鍾意我 channel，歡迎 subscribe 俾 like 或者 share 俾朋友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